龍馬精神，身體快樂，一路發財生意興隆過四海，步步平安，都不高興。你又識唱嘅？最緊要祝大家心想事成，大吉大利財源廣進，天地飛有功，新年發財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又快樂。天地飛有功，新年發財，新年又快樂，新年快樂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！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咁啊！適逢我哋呢個演唱會喺2月尾，咁所以咧又都仲係新年咁樣。咁呢首歌咧，以防有人唔知啦，因為我賣晒啲飛，咁就應承咗一定要唱翻呢首 classic 嘅歌俾大家聽。咁奈何咧，原來帶住個大頭髮唱唔到，咁我今日帶咗自己大頭髮嚟。大家知唔知佢係邊個啊？唔係咯，係咯，都唔知佢講邊個。但係佢着到咁紅係有啲提示嘅，唔知佢個請翻嚟好貴㗎呢個大頭髮，其他 guest 都冇咁貴，佢最貴，請個大頭髮最貴，因為佢好傲嬌㗎。講啲古仔啊，即係好多人以為我一翻嚟就係聽啲 friend 吉他啊，就已經幫好多歌手彈吉他，但係其實我都經過歷練嘅。咁我人生第一個演唱會咧，並唔係而家見到即係我合作開嗰扎朋友嘅。我第一個合作嘅歌手歌名叫唔係歌名，人名叫做朱咪咪。咁係喺我嗰時喺美國讀書嘅一個暑期工咁樣。咁佢有兩樣嘢好 impress 我，第一樣嘢就係佢嗰個體力啦，好勁啊！即係佢呢個年紀又唱又跳又跑都冇問題，又唱得好聽，係 respect。第二樣嘢。佢嗰陣時又係新年，咁佢做一樣嘢係我今晚想做，就係即場鬥利是，我哋落去 ，let's go！ 落嚟啦！點解攞住呢個網咧？就係驚攞唔到啊！係啊，我哋呢度先，係放入去，啲晒，最緊要祝大家手足俾埋，恭喜發財，大利財源過萬家，走啦！喂，謝四嫂謝先，呢度，新年又快樂，而家講錢啦。喂，唔夠，喂嚟多次一定唔夠時間啦。係啊 ，Oh my God， 好重啊，新場嗰次啊。喂，有冇上邊有冇？你後面，好重啊呢個，砸死你嘅。中間有冇？好乸重啲。坐位有冇？走啦 ！OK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我啲利是放喺度先。喂，原來唔簡單喎！恭喜發財！大頭髮去咗邊啊？大頭髮去咗邊啊 ？Oh my god！唔好意思，有啲利是收唔晒，我哋一陣再收過啊。OK， 咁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！咁龍馬精神啦！咁希望下次 show 都會再見到大家。再見，唔係，想唔想知佢係邊個啊？隨唔隨啊？隨唔隨啊？
唔係你齊啲先，你話事啦，我真係你話事啦，你話事啦。哦，唔夠聲，唔夠聲，唔嘈，大聲啲。好啦，唔好俾咁多 spotlight 佢，踢佢走啦。Thank you，冚爺，再見。佢就係咁傲嬌，我就知佢想除啦。rehearsal 問佢，好似唔係幾好喎。我話唔係啊，大家都想睇到你㗎。即係我都係要講呢啲，佢咪其實係好想除。靚唔靚仔啊？靚仔係嘛？咩啊？除衫未到，邊有咁快除衫啊？係，等先，下一首歌係咩啊？